中國香港導演演員夏簽時。嗱，今日嚟到邊度咧？係深圳嘅觀瀾古墟啊！咁去探店，探咩店咧？探自己嘅店。虛影劇院，走啊！大家嚟到就係呢度啦，虛影劇院，跟我入去睇下。嗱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哋仲有聲音導航，帶你進入沉澱式嘅光影世界。嗱，呢個就係留聲廳，大家會見到好多珍貴嘅係咩啊？劇集帶，一個錄音機放入去嘅劇集帶啊！呢啲已經係全部已經好難揾翻冇㗎啦。嗱，呢度仲有你哋熟悉嘅歌聲專區，喺度聽翻歌，同埋打卡留念。嗱，呢度有你哋中意飲嘅咖啡，同埋各種嘅飲品，入場費包埋㗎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光影廳，大家見到咧好多舊嘅電影雜誌已經失傳㗎啦，包括下邊嘅大碟 LD， 同埋你哋中意嘅靈幻電影啊，有靈幻電影。咁啊，梗係有靈幻電影嘅產品啦，一味到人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呢啲你中意可以買翻去噶。嗱，呢度所有嘅海報啊，仲有包括一啲演員用過嘅道具，所有嘅海報大家熟悉噶嚇，生死決、縱橫四海、英雄本色，所有 OK。嗱，依家再帶你哋去樓上嘅放映廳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放映廳。嗱，依家咧有兩個朋友咧，就係佢哋訂咗佢哋自己中意睇嘅戲，你哋都可以預訂你哋中意睇嘅戲㗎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海報展示廳，大家見到好多經典已經揾唔到嘅海報啦，仲有啊，呢啲就係我哋當年香港嘅報紙首映時候嘅頭版宣傳。睇下呢度，呢度亦都係我尋味港影同大家見面嘅直播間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關注。